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職場 ICU， 我係 Karina。我哋職場 ICU 呢個 channel 係一班既做過 in-house HR 又做過 headhunt 嘅小樹去組成嘅。咁大家人生花得最多時間係咩呢？咁我相信一定係返工啦。咁而我相信咧，大家喺所有關於揾工啊、見工啊或者職場關係等等，都會有好多嘅問題、好多嘅迷思。咁因為我哋係 in-house recruiters 啦，咁亦都做過 headhunt 啦，咁經常咧都會同唔同嘅持份者去打交道嘅。咁例如 HR 啊，或者 hiring manager 啊，咁我哋呢個 channel 咧會為大家多方面去分析啲問題，同埋去解答大家嘅迷思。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歡迎大家喺下面留個 comment 或者 DM 我哋會盡快答返大家㗎。我哋喺各大嘅討論區都會見到有唔少人傾緊，例如 CV 需唔需要擺相啊？ Interview 完係咪真係要 send thank you letter 呢？睇嚟大家都真係有好多問題喎。咁不如就等我哋先講下 send CV 呢 part 先啦。好多人咧都會問，而家 send CV 咧仲使唔使 send 埋呢個 cover letter 嘅咧？其實我哋而家咧就覺得咧唔需要再透過 cover letter 去作為求職信㗎啦。其實好多時候 HR 或者 hiring manager 咧都唔會再睇 cover letter， 佢哋咧係會直接去睇翻個 CV 嘅。咁當然啦，如果你想表現翻自己個性格啊，或者工作經驗係 fit 到個 job 嘅話，咁你可以加翻呢一段 summary 喺個 CV 開頭就 OK 㗎啦。相信大家咧都會上過一啲教寫 CV 嘅 workshop 嘅，咁佢哋都會話咧 CV 最好一版就夠。咁但係咧，以我哋 in-house HR 嚟睇，其實咧 CV 長度咧就冇話特別係限制嘅，唔一定會話一版定兩版係最好嘅。咁其實咧就好視乎咧每個人自己嘅工作經驗嘅。喂，咁冇理由一個人做咗20幾年嘢，可以用一兩版去概括晒㗎嘛？咁但係都唔好乜嘢都寫晒落個 CV 度嘅。其實好多時候咧 HR 或者 headhunter 咧只會用10秒嘅時間去睇你哋份 CV 嘅啫。咁比起 CV 嘅長短，咁更加重要嘅係你寫唔寫到一啲 HR 或者 headhunter 關注嘅重點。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一份好嘅 CV 係點寫呢？咁就繼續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啦。唔知各位靚仔靚女會唔會將自己張靚相擺落 CV 度呢？嗱，我咧就唔係好建議大家咁樣做啦，因為 HR、headhunter 又或者 hiring manager 見到你張相，就可能已經將你定型咗做某一種嘅人，咁樣係會影響到你有冇 interview 嘅機會㗎。而且咧，有時候相同真人有落差嘅話，亦都會影響咗 interviewer 對你嘅觀感添。但係如果約 interview 嘅時候 HR 問你攞一張近照嘅話，呢個時候咧，其實你係可以提供翻張比較 formal 嘅相俾佢嘅。咁但係記得啦，千祈就唔好同真人相差太遠啦。坊間咧對於幾時 send CV 出去咧都有唔同嘅講法嘅。以我哋嘅經驗嚟睇，大部分時間 send 出去咧其實都冇分別嘅。但係有啲時間咧，我哋就真係唔建議 send 出去啦。例如禮拜五啊，或者放假前一日嗰啲夜晚，因為你嘅 CV 咧好可能咧就喺呢個假期入面咧就俾其他 email 咧推到落去最底㗎啦。HR 咧可能真係有機會睇唔到你嘅 CV， 或者可能係好遲先會睇到嘅。所以我哋覺得你禮拜五晚就不如執好你份 CV 先 ，set 好個時間就喺禮拜日嘅夜晚或者放完假嘅前一日，先將你個 CV send 出去，咁樣咧就會好好多啦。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唔知大家 CV 會唔會擺相呢？大家可以喺下面嘅 comment 話翻俾我哋知 yes 定係 no。如果你仲有其他嘢想知嘅話，可以喺下面留翻個 comment 或者 DM 我哋。最緊要大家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搶先看，咁你就可以快人一步揾到份絕世好工㗎啦〜